今日做完 body combat 同埋 functional training 之後，就帶佢哋去食中午餐啊。琴日食咗西餐，今日就食老豆最中意嘅點心啦。佢都好滿意喎。琴日去咗阿小明最唔中意食嘅西餐，沙律自助餐，佢唔中意。今日就帶翻佢嚟呢個飲茶。嚟過咩？你入到去你就認得噶啦。有點心食，你唔好理佢嚟唔嚟過啦。有點心食啊，啱你。嚟過啦咩？嚟過。佢入到去就記得噶啦。有點心噶，有乳豬，有片皮鴨。呢個乳豬新嘅好似，有片皮鴨。哇！呢個乳豬餐都幾貴喎，1600。都係10蚊一粒喎，大佬。咁大聲咩？10蚊一粒咩啊？10蚊一粒。86啊，係咪啊？蝦餃3粒86，佢話貴，梗係貴啦！呢度泰國嚟嘅，唔係香港。香港價錢。不過呢度環境舒服啦，話晒都叫做酒店裏面啊嘛，梗係貴嘅。咁冇計啦，你要飲茶啊嘛，飲茶就係貴嘅啦呢度。其實我有諗過想去扮醒嗰間，扮醒嗰度遠啊嘛，要成個鐘頭。今餐你請喎，貴嘢喎。琴日食咗西餐你唔滿意，今日帶你食中餐。一個叉燒飯，一個燒唔係飯係麵，一個燒鵝麵，仲有個蝦餃燒賣，蝦餃。咁你試下叉燒包咩話？酒真紅爪夠手。你湯你自己攞。點解啊？咁我食噶嘛，我唔食麵啊嘛。我都叫2個麵啫。今日啲嘢啱唔啱食啊？乜嘢好食啊？點心啊？樣樣都好食啊！都話哇呢個炸芋角呢個先正啊，呢個好食啊，呢個正啊，呢個最中意。你講多次。最緊要夠腍喎。乜嘢啊？不過好好食真係。乜嘢好好食啊？鳳爪好好食。卡。雖然係貴，但係佢哋話好食，老豆唔食鳳爪啦。香港價錢咯。整體呢個啱晒你食係咪啊？呢餐。哇！芝麻波波，邊個？嗱，即係證明佢係真係自己整嘅。你要邊個？你要邊個？你要食咯，你食啊！啱啱，喂，唔好食住啊！好熱啊！唔係你攞咗先，你可以攞咗先。你攞咗先，攞咗先啦。唔好食住啊！真係。唔係一樣。流沙咁。你睇下佢熱出煙嘅。我食多過呢啲。佢，你唔係趁熱食啊，你係辣屎食啊！好熱嘅，慢慢食啦。唔熱啊？唔係啩？出晒煙啊，大佬！我哋個個咁樣攤喺度，你就即刻要食。邊個唔識食？我唔識食，最識食嘅。熱到咁點食啊？趁熱食。趁熱食，你唔係趁熱食，你係趁辣食啊！辣死人。不過唔係好辣，慢慢食少少。佢最弊佢唔係慢慢食，你睇下大啖吞落去。去咗 Central Marina 行下。哇！食完飯又話要嚟 Dairy Queen 食雪糕，因為有個 Belgium chocolate 啊！依家正！哇！呢個我要食呢個，我要食呢個呢個。影下 Dairy Queen 啲蛋糕先。哇！呢個金沙蛋糕幾好食喎，好似。哇！肥死你哋啊！你睇下。咁大個我食嘅。一人一個 Belgium chocolate。肥死！哇！我呢個仲肥啊！我呢個肥死啊！唉，食埋你哋走之前食埋呢啲肥死嘅嘢。
去到 Central Marina，老豆梗係要敗下家啦。見到呢啲呢，好靚質地嘅都係港幣50蚊，咁就買咗一件啦。呢個敗家仔仲犀利，呢個敗家仔買咗4件啊，至少我見到啊。呢件呢又係老豆買，唔止一件啊，係2件啊。敗家啦！今次一嚟到 Central Marina 見到呢個Outlet呢啲衫呢，又會敗家噶啦。不過50蚊港幣一件，真係喺香港買唔到質地又好嘅。老豆都唔知道200泰銖等於幾多錢，跟住知道係50蚊之後話抵啊抵啊抵啊，咁又要買多幾件啦。卒之喺依度就買咗2件。呢個敗家仔先至犀利啦，唔止買咗2件啊，我見到就4件，實質幾多件佢又唔肯講，佢話抵啊抵啊，好抵喎，買嚟做運動啱啱好喎，呢個先至係正宗嘅敗家仔啊！食嘢又話貴，買衫又唔話貴，食落肚嘅又話好貴，又話唔抵喺香港價錢。阿媽就喺度投訴，佢冇份，點解次次都係老豆買？老豆買咗好多衫。你睇下佢敗家佬啊，變咗次次嚟到泰國都買好多衫㗎，因為真係個價錢又真係平過好多嘅，平過香港好多嘅。嗱，就係呢啲啊，100泰銖一件 T 恤啊，質地仲唔錯㗎，25蚊喺香港都買唔到啦，梗係買翻幾件啦。佢總共買咗幾多件啊？係啊，幾件啊，買咗3件啊。不過因為啲顏色唔係話好多選擇。如果唔係，佢可能仲買得多。